仔，女仔啊？係啊。你去邊處啊？我有車，我送你去啊。唔使啦，我都唔慣坐車嘅。咁我行路陪你去啊。都話唔使咯。嗱，如果你唔俾我陪你去咧，我就好似上一次咁樣用車跟住你㗎。咁好啦。我到啦。你呢度做咩？小姐，我導演等你好耐啦，你張合同已經預備好啦，陣間見啊！啊。哦，原來你拍影畫戲啊？冇咁大聲啦，我入去先啦，再見啦。好，一陣喺度再見，我等你啊。請坐，袁小姐。袁小姐，屋企除咗你媽媽之外，冇第二個親人啊嘛？冇啊。哦，咁佢唔反對你拍戲啊嘛？唔反對。嗯，咁就最好啦。其實公司好多細節方面嘅嘢，公司係可以改嘅。不過最緊要就係要拍咗第一部戲掛名夫妻先。關於服裝、化妝、頭飾，全部都係公司負責。仲有，以後你每個月嘅月薪就係50蚊。係啊，戲如果賣錢嘅話，你仲可以分到紅㗎。阮小姐，我喺呢張表度睇到，你係咪想用阮玲玉做你個藝名？阮小姐，送俾你嘅。袁少爺，啊，唔該。你點可以揾咁多錢嚟使啊？馮根唔受得起你咁重嘅禮嘅。唉，阮媽，而家馮根係明星嚟㗎，衣着唔可以咁隨便，一定要打扮得靚啲先得㗎嘛。其實做明星好失禮啫。咩失禮啊？做明星都唔知幾風光。嗱，就算我而家係明星嘅朋友咧，我都覺得好威風嘅。袁少爺，你講笑啫。啊，係啦，為咗以示慶祝咧，而家我哋出去食西餐，我請客。唔好啦。係咯，唔好啦。咩唔好啫？嚟啊！你哋快啲去換衫啦。